你喺上面等我。我算啦，豆腐，快啲去洗手。打媽咪，哎呀，爹哋啊，4日都冇咯喎，要唔要開啲腸胃藥俾你食啊？嗯哼。咳兩聲嚟聽下。呢度痛唔痛？唔痛啦。而家咧？暈啊！啊，冇事嘅，着衫翻學。爹哋話我冇事啊！你睇你做爹哋幾權威，爹哋話我冇事啊，咁又係媽咪多事啦梗係啦。不如過嚟。媽咪咧係冇用豬係咪？係啊。笑佢冇用。走冇用冇用。繼續都係冇乜地位㗎啦。知道就好啦。落嚟，一人同你打百勝好嘛？咪住，矛口攞命開始，1、2、3。你夾埋爹哋唔蝦我咁媽咪冇啊！啊，知道個黑師傅啊，你冇用噶。唉，咁敢唔敢啊嗱？咁青春啊，爹哋！媽咪走咗咯喎，佢爹哋接走咗佢啊！唔該晒，唔使。媽咪，音樂會 ，baby 同埋你一齊啊？有冇帶埋佢一齊去嘅你？都係啫，冇咁夜翻啦吓，係咁啦。等我嚟。揸住，揸住。好搞啊！乖，啱睇啦，我哋幫你求其下。衫身短唔短啊唔短，有得興長嘅，吓？啲色沉唔沉得滯啊？唔會沉噶啦，我見你呢排好中意着埋啲鮮色衫嘅。唔會，唔覺沉。你做咩事今晚樣嘢都咁順攤啫？我沖涼先。爹哋啊，音樂會好唔好聽啊？
好聽。我就係諗住阿 BB 橫掂學緊琴，帶佢聽下啫嘛。Hello，如果你中意聽嘅，下次買埋你飛啊100幾蚊張飛入去瞓覺喎，不如食咗落肚冇咁嬲啦。其實食落肚都得嘅，不如就聽晚啦。聽晚放咗工，我接埋你一齊食夜飯啦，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聽晚係咩日子啊？媽咪啊！如果唔係你提醒我，我真係唔諗起添。聽晚一於出去食飯。我哋往年都冇乜慶祝噶啦，做乜今年咁奢侈啊？就算我哋唔係結婚週年紀念，都可以出去食飯啦。不如喺屋企煮餐飯咪算咯。嗱，你中意食咩菜？你即管開張菜單出嚟，我聽朝早一早去買餸。係咁，預備住2張紅底嚟先啦。你成日匿喺廚房煮飯，你唔厭嘅咩？你娶我翻嚟唔係幫你煮飯嘅咩？我費事睬你。用電話咁耐嘅？咖啡凍啦，可唔可以叫我杯啊？哦，唔使唔使。你搞咩啫？都未落糖。哦。差啲唔記得咗，我有樣嘢送俾你嘅，眯埋眼先。估下咩嚟？做咩？你唔中意啊？唔係，我中意。爹哋啊，不如我哋搵個地方去旅行咯。行得開就得㗎，診所咁多人點抌都低喎。爹哋啊，你聽日先講。彈俾我聽下。嗯，好啊。好嘢，你真係叻仔。Baby。Baby 彈得好唔好啊？好，你越彈越好添啊！不過你下次彈得仲好過今次噃。嗯。Baby 今日聽唔聽話咧？聽話，佢好聽話嘅。佢一教就識㗎啦。
你千祈唔好中埋佢添啊！唔該晒喎。啊，同 Miss Lau 講拜拜。拜拜。嚇，你個咁冇禮貌都有嘅。差啲唔記得添。今個月學費。阿偉先生已經同 baby 交咗㗎啦。拜拜 Miss Lau。慢慢行啊！偉太 ，baby 嘅書包啊。哦，唔該晒。冇嘢嘛，偉太。冇嘢。媽咪啊，你到啦！唔該。唔好咁啦，唔好咁啦。你點解要咁樣對我？根本上冇咩嘢嘅，我做錯過啲咩嘢？你冇錯到一啲都冇錯。你聽我講，其實真係冇咩大不了嘅嘢。乖乖地吞咗佢。Baby， 你唔得扭計㗎嚇！你再扭計咧，我就你成個禮拜冇大便啊！爹哋話我冇事嘅。係咪聽媽咪話？我見到你打爹哋。我要見佢。你又想照咩得㗎？我咩都講晒俾你聽。以前嘅事我唔想聽啊，算係幫你又好，幫我又好，就算係幫 baby 都好啦，我都係為咗呢個家咋。我真係想見一見佢。你冇勇氣同佢講分手，我幫佢講。唔知 Miss Lau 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咧？阿偉冇錯係好好，佢唔單止係個好爹哋，仲係個好丈夫添。可惜嘅係佢已經有老婆。其實你仲後生啊，條件又咁好，大把機會俾你識男仔。你認為我講得啱唔啱啊，Miss Lau？我係真心，我係真心中意阿偉嘅。有冇紙巾？煙。點解？
佢點解要咁對我？點解？佢點解啊？呢一段時間我考慮啊。咁我做咩好？我咪要我日日坐喺度等你。萬一有一日你走咗唔翻嚟，咁我點算啊？你真係一次機會都唔俾我。我哋假地都7年夫妻啦。你知道就好啦。就係因為我哋結咗婚7年，你就要喺出邊識個第二個女人，係咪？其實我意思係話，其實我唔係真係中意佢，不過同埋佢一齊，十足好似我哋拍拖嗰陣時咁樣。你究竟想我點做啫？你咪要我日日陪你拍拖，咁邊個幫你煮飯、洗衫、湊仔啊？我點解仲要同你做埋晒呢啲咁嘅嘢？我要同你離婚。阿偉太，你以前有過啲咩工作經驗冇啊？我見工都係第一次啫。哦。咁即係話你預科畢業之後冇出嚟做過嘢咯喎？我喺屋企煮飯、洗衫、湊仔咯。哦。偉太，你以前冇做過嘢㗎？咁你即係乜嘢工作經驗都冇㗎咯喎？咁即係有定冇啊？我呢17年唔係白過㗎，我喺屋企煮飯、洗衫、服侍老公，仲湊大一個7歲大嘅仔添啊！而家咁高啦。呢度係廚房，廁所喺嗰度，呢度係客廳，呢間房喺前邊。我特登唔開燈，等你睇清楚㗎。如果唔係，邊有咁平租啊？就自己裝塊厚啲嘅窗簾布啦。不過我唔包㗎，要你自己出錢裝㗎。點啊？1個月上期，1個月按金。廚房呢，你可以煮飯食，沙煲罌罉就你自己買嚟啦。石油氣呢，我都係唔包嘅。如果你要搭我食，每個月你就俾翻500蚊伙食我啦。出邊個電話你可以用，係呢，都唔知你貴姓。我姓陳。哦，原來你係陳小姐係嘛？等等，唔該。咁兩陣㗎。咁重要嘅嘢都跌得嘅。唔該。放咗工嚟我個位俾翻你。喂，喂，等埋我食下，你食啊？幾多位啊？你識唔識打字㗎？咁多錯字嘅，嗱一聲拎出去打個。
唔該，順手。我今晚未必打得起喎。唔緊要啊，我今晚放工等埋你咪得咯。唔該，咩事？我條鎖匙咧。唔該借未？過海咩？我車你。唔使啊，唔該你借未啊？使乜咁嬲啫？你呃唔過我雙眼，呢對眼話俾我知，你係一個好寂寞嘅女人。行開啦！你好輕香啊！你以為你自己仲係黃花閨女咩？話俾你聽啊，莫講你而家做個秘書啊，你賣笑嘅資格你都未有啊！Just too good to be true. Can't take my eyes off of you. You're built like heaven to touch. 跳啦，坐喺度做乜啫？阿龍，拍咩醜啊？我哋陪佢跳啊，不如。你起身啦，快啲 ！Come on, come on！ And I think I'm alive. You're just too good to be true. Can't take my eyes off of you. And if it's quite alright, I need a baby to warm the lonely night. I love you, baby. Trust in me when I'm sick. Oh, pretty baby, don't ever bring me down. Oh, pretty baby, now that I found you, stay and let me love you, baby. Let me love you.你嘅電話啊？喂？喂，媽咪啊 ，baby 啊，你等一陣啦，好快嘅，唔好收線喎。baby 啊，你做緊乜嘢啊 ？baby， 你做乜啊？你冇事啊嘛 ？baby 你做乜啊？你行咗去邊啊？媽咪喺度啊 ，baby。小姐，小姐，咩事啊？我係嚟見工嘅。哦，知你唔得閒，你坐低等下啦。
我知啦，唔使講咁多，唔使翻。小姐，你入得去啦。哇！呢2年嚟你轉咗唔少工啦喎。因為人工唔理想啊嘛。你認為你自己值幾多錢？我喺封求職信度已經寫得好清楚㗎啦。點解要揀我哋間公司？因為你哋出得人工高咯。其實女人賺多錢都冇用㗎啦，女人賺錢買花戴啫嘛。我話你聽，我呢度咧請咗6個人㗎啦，冇一個做得多過1個月嘅，你係第7個。幾時可以上工？我隨時都。我話你聽下，我哋呢度辦公時間唔食得煙，唔食得冷衫，唔可以打私人電話。仲有，如果做個鐘冇 OT，有時假期要翻嚟做嘢都冇錢報。咁洗手間準唔準去啊？冇乜必要，最好唔好去啦。啲女人去洗手間都冇咩好嘢做㗎啦，補下粉、搽下唇膏啊咁嘅啫，最多咪打下牙膠。你走未啊？未啊。咁我走先，拜拜。拜拜。喂 ，baby 啊，叫聲我先。係啊，啱放學啊？呢排朝早有冇大便啊？點樣唔舒服法啊？有冇講俾爹哋聽啊7點傳帶喺佢，如果有電話揾我，話我7點鐘翻嚟。東生，仲有，記住辦公時間唔好打私人電話。邊有錢？入嚟啊！對唔住，我尋日打爛咗你宴會鐘。
喂，baby 啊，baby 啊，媽咪今晚唔得閒住咧，不如今個禮拜六好唔好？冇呃你咧，係真噶。嗱，媽咪幫你勾手指尾咯，我數啦，1、2、3，早啲翻去瞓啦，錫晒你吓，拜拜。我出去食飯啦。我知有電話嚟話你1個鐘頭有班嘛。你唔使食飯咩？哦，我要食我會自己食噶啦。啊係啊，我唔記得話你聽添。呢個禮拜六 DTM 有個 reception，你當我去。得啦。喂。baby 啊，baby， 你係咪仲嬲緊媽咪咧？媽咪今晚唔使開夜班啊，成日陪你好冇 ？baby， 你睇媽咪買一件冷衫俾你啊，你過嚟試啊！誒，坐低，我擺好佢啊！你睇靚唔靚？好靚嘅咧，媽咪買嘅，試下。要幾多咧？哦，10加。但係就得。喂，趙生啊，對唔住，你等等下。喂，小姐唔該你簽一簽收啊，我仲要用㗎，唔該你。但呢啲我揸唔到主意嘅喎。諗住要用㗎，唔該。不如你直接同經理講好冇？喂，對唔住，趙生，喂，喂，喂，小姐啊，你封信打好未啊？你成朝做咩啫？你任何都未做，你發緊夢咩而家？我唔做啦，你自己做啦。
爹哋醒。啊，陳小姐啊，你翻嚟啱啦，有位先生等你好耐啊。有乜貴幹啊？呢封信，我唔明白你點解要辭職。你梗係唔明啦，你只係識得好似個機械人咁日做夜做，但係我唔似得你啊，我係人嚟嘅。除咗工作之外，我仲有自己嘅生活。我有一個9歲大嘅仔，個禮拜喺度等住要見我嘅。冇錯，我係好需要錢啊！我需要錢嚟交租、交伙食、交水費、電費、煤氣費，冇一樣嘢係唔需要錢嘅。我唔係賺錢嚟買花戴嘅。但係我真係好攰。你唔好走，留低喺我度。我知以後我可以請多個人嚟幫輕下你。係咁，需要晒。你叫咩名？我叫 Baby 啊。Baby，拜拜。拜拜。媽咪。俾我試下，我試下。樣嘅。哦。Baby， 好啦，爹哋嘅車喺下邊等你嘅。玩多陣添啦，媽咪。俾我玩陣添啦。唔好啦，費事要佢爹哋等啊嘛。好啦，嗱，咁咧 ，Baby 乖乖地，第晚我哋再玩個好冇？第晚 Uncle 出阿爸買個琴俾你彈，教你彈琴好冇？好啊。第晚先啦喎。哦。等我。誒，啊，你邊玩緊？買俾我食。諗過先睇你乖成點先。好啊。真嘅。喂，媽咪啊，你喺邊啊？仲嚟接 baby？ 你邊個同 BB 講啊？你等等。係啊。好難箍實條頸唔得啦。baby， 爹哋想同你講。誒，聽電話先。喂，爹哋啊。Baby， 爹哋今日唔得閒，湊你翻嫲嫲度喎。你乖乖地翻到屋企上床瞓覺先，好唔好？咁你呢？爹哋好夜至翻啊。你有事同姐姐嗌交啊？大嘅事細路仔唔好問咁多 ，OK？ 嗱，乖乖地瞓覺先嚇，拜拜。拜拜。去唔到嫲嫲度，不如早啲翻屋企瞓覺好冇？唔得㗎，姐姐見唔到爸爸，有事要打爛晒啲嘢㗎啦。夜啦 ，baby， 同 uncle 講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呀，我夜啲打俾你。太夜唔好啦。董先生，陳小姐喺度嘛？陳小姐啊，你做咩又辭職啫？去夜校度揾你又冇翻學，打電話又唔聽，你做乜得㗎？我為咩事辭職？唔關你事。我唔該你扯。你點解要呃自己？我唔該你扯啦！
你扯啦！你聽我講，點解你唔敢面對現實？你驚乜嘢？到底你驚乜嘢啫？我唔過你扯，我一個人都唔需要啊！你俾我幫下你得唔得啊？我唔使呢個冇心嘅。聽我講，俾個機會你自己。真係唔得你添。冇辦法啦，頭髮越甩越少。咁遲啲我要留翻山羊須拉下補上。你又唔同，見你一次後生過一次。冇家庭細路要打你，爭好遠嘅。其實如果你係唔介意嘅話，我都唔會介意。如果你間中翻嚟住翻1、2晚 ，BB 實好開心啫。我今日必要。我想見 baby 嘅話，你又唔會話唔俾我見佢嘅。我諗住係氹我哋開心。其實細路仔冇咗爸爸或者媽媽，點都唔係咁好。我下個月結婚。你唔使恭喜我，亦都唔使祝福我。合則嚟，不合則散。結婚證書只係一張紙啫，唔係包單。我係從來都冇後悔過，我只係接受現實。我要將人事分晒。喺你哋兩位未結為夫婦之前，本人在職責上要向你哋聲明，喺本婚姻註冊處結婚，在法律上係一夫一妻嘅自願終身結合，係一個莊嚴同有約束性嘅婚姻。而家你哋喺本人之前當眾舉行婚禮，雖然冇其他世俗或者宗教儀式舉行，但係你哋喺本人以及喺在座各位之前簽名為證之後，變成為合法夫妻。媽咪啊 ，baby 彈晒成隻俾聽好唔好啊？